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賽後吹水啊！咁呢個四歲頭關香港經典一哩賽就已經跑完啦。咁首先呢度恭喜返呢一個小鳥，呢一隻小鳥天堂先啦，贏起上嚟個姿態，哇，真係幾好啊！個勢好強噶，咁贏到你哋冇得跑，收姜贏添啦。咁何澤堯、佩丁冠豪，咁本地馬師、本地騎師啦，咁威水啦呢個。咁支持多啲啦，華倉。咁終於唔係嗰啲外籍馬房威晒啦。咁咧，我哋睇下呢場點跑先啦。咁咧，我哋賽前咧喺度估咧步速嚟講咧，咁都喺度估會邊隻放啦。咁最後智勝神駒放咩翠紅竹嘅。咁天星出閘唔算好快啦，咁又鬥翻住啦。咁最後咧12檔呢啲美麗星神就攝得幾好嘅，攝咗埋二碟，韋金主又唔頂。但係嗰隻瑞勝人生就慘啦，咁頂得出三碟，不過有遮擋嘅。咁樣睇下小鳥天堂啦，佢留後啲嘅，比賽前預計留後啲啦，捉咗粉紅衫呢隻啦喺後邊。但係其實你睇翻呢，佢入邊嗰幾隻馬呢，都係嗰啲中至前置馬匹啦。咁其實呢個六檔呢，咁如果你跑前啲，可能就頂三碟，咁判斷都 OK，我覺得捉咗喺後邊。不過就係你冇遇到佢個衝勢可以強到咁啦。咁嗰啲白鷺金剛呢，就鬥到最後啦，嗰啲標誌宇宙嗰啲都係啦。咁進入直路啦，白鷺金剛攞出去嘅，小鳥天堂喺入邊等位嘅。哇！但係佢喺嗰個等位呢，都幾危下嘅，其實都塞咗好耐嘅。我哋睇下啦，白鷺金剛掉咗出去，扼住隻標誌宇宙，冇跑過嘅標誌宇宙。白鷺金剛就衝得冇勁啦。見到呢度小鳥天堂揀晒欄入邊呢個位啊，咁都係冇位喎。再抽出嚟，走埋瑞勝人生外邊200米望空啦，騎落去啦。咁其他馬衝行咗啦，3兩步，哇！呢個變速力贏埋收姜，佢就擠咗嗰段200米啫，真係有少少嗰啲金槍影子添啊！可能呢隻何澤堯 feel 落去應該咁樣擠嗰段個後勢好強。咁嗰啲美麗星辰呢，去到臨尾呢，都開始比較均速，佢又唔係斷喎，均速啦，捱咗個第三啦。咁我諗呢啲馬呢，依家狀態開始起啦。咁之後嗰兩關1800、2000呢，咁就呢一隻馬應該呢都會喺度噶啦。咁呢，晒欄都跑得好靚啦。咁巴道今日淨係用心跑一場嘅啫，咁其他嗰啲都見到啲發揮啦。嗰啲加州熱浪一檔攞咗出去中間外邊，咁今日外邊都唔係好好冚噶嘛。咁呢，4歲以上講完啦，咁睇下有咩其他值得好講啦。咁頭場呢，嗰隻買到1.5倍初出嗰隻智力之城呢，咁賽後報告冇乜嘢喎，但係佢就好明顯騎落去就冇噶啦嗰個位。咁呢啲初出太熱嘅馬呢，其實大家都要小心啲。再加直路賽好多危險啦，所以呢，直路同埋新馬呢，我多數都係唔會點樣投注。係啦，咁第二場啦，俾嗰隻盛世威風跑得唔錯啊，最後自己慢放添貼欄。咁賺埋今日個跑道形勢，再加騎練今日都威水啦，何然哇兩邊幾批啦。潘明輝直情三隻都係冷門啊，兩 win 一批，天然數字都俾佢上名，咁樣捧埋騎師王，咁騎練威晒啦今日，咁就中埋呢隻盛世威風啦。另外嗰隻龍之尊呢，其實我就覺得跑得麻麻噶啦，咁出閘冇點樣催策噶，咁同布文嗰隻美斯魚拍住啦，佢又唔推騎，之後由佢鬥下鬥下鬥到嗰啲位。咁最後攞出去啦，又攞唔到喎，又失一陣，最後攞出嚟衝兩步啦，叫做其實有衝勢嘅，跑過第5啦。咁我覺得呢隻馬呢，再出都可以留意下，不過就睇下騎師發揮啦。艾少禮近排手風都唔算特別順噶，啲攞位麻麻，我覺得呢一隻。但係呢，我覺得馬係應該有實力㗎喺呢個分。最後講埋啦，講起後上冚晒呢，就一定要講呢一隻一身好彩，好旺啊！呢件賽衣今季真係一身好彩，贏到第4 win 添啦。
連埋會當寧呢隻彩衣已經今季贏咗7場，如果你計埋取消賽事嗰場8場添，咁要有馬主支持啦，咁周俊樂亦都發揮得好好啦，咁睇下呢啲彩衣會唔會再有好馬啦？咁呢都要睇翻霍雲星，其實呢件4歲賽咧再去跑隻天星啦，都係我諗佢唔係想特別揀嘅，咁嗰啲小鳥天堂啦，白鷺金剛佢攞唔翻嘅啦呢啲馬，咁最後走去跑天星，廖康明冇支持添啊，晒冷佢都跑過，咁其實見到佢近排手風都唔係好順，咁騎師榜都俾人追翻啲啦，咁呢，可能信心都差啲啊，尾場嗰隻偽金主咧攞位唔順啦，失足成條直路，唔係嘅話都未必輸俾隻綠野飛馳嘅，做啲望空嘅話。咁希望佢都早啲重拾信心啦。我哋再一次恭喜小鳥天堂先啦。咁呢一場4歲係頭3名嘅保護權入嗰場1800嘅。咁我哋再睇下之後4歲賽會唔會有啲咩程咬金咁樣殺出嚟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